羅徵婚咁耐都冇消息，啲男人都冇。佢嚟咗，一陣間幫下眼，睇準啲啊！好噶啦，你企上去就啱啱夠高噶啦。哇，82公斤，高細標。你坐一陣先啊，我點杯好嘢俾你飲。嚟啦，你坐嗰啲啊。男人唔補，好容易冇噶。哇，咩嚟噶？烈酒生出。咦，好補喎。不過冇用啦，我個3個死嘅老公補嘅都冇用啦。嗱，右面嗰個咧係我第一任老公 Richard， 53歲，年紀大咧就出硬物來，放進小洞裏，條腰頂一頂，鴻門為君開，你估係咩嚟啊？哎呀，你咁有諗，表妹你嚟咗啊！佢好鬼馬噶。哎呀，我頂唔順啊！為你向你表示愛意。